開心喎，又見到大家喎，特別聽到粵曲啊！我哋特別係廣東人長者，聽咗班長者，然後佢哋喺咁嘅年紀可以做咩啊？一般人都係表演啦，佢咩表演喎？表演同埋侍奉神係兩回事喎，明白吧？所以今日我哋好開心，咁啊粵曲班咧係我哋個榜樣，即係意思話咧，粵曲班最大年紀幾歲啊？聽你85， 85，其次咧80，好多㗎喎，80嗰啲。哇，好多啊！今日有啲嚟唔到，有啲係感冒，有啲咳嗽，所以咧我哋無論係咩年紀，係咪侍奉神有年紀限制啊？冇啊，你好叻啊！所以今日咧，我讀咗篇剛才讀過嘅，就係你嘅前追培養。我題目係上帝嘅時間，上帝有時間喎，係咪？上帝創造宇宙，第一日創造光，第二日創造空氣。好，我哋同心低頭祈禱。親愛嘅天父，你做我哋有眼、有耳、有口，更重要嘅係有一個你所做嘅人嘅形象，有你嘅靈係居住我哋人中。你做我哋唔係做動物，淨係會得食，會得生存，因為我哋裏邊有靈。你做我哋肉體，又做我哋嘅內心，叫我哋能夠敬畏你。賜福我哋今日崇拜，賜福我哋每個聽得明你嘅話語，求你幫助孩子講得清楚，讓我哋每個人在你面前都能夠生命因着你嘅時間，我哋唔再行自己嘅時間表，係上帝嘅時間表，我哋人生就有價值有意義。聽我哋祈禱，賜福以下時間，孩子除咗接奉耶穌嘅名，吩咐魔鬼撒旦時時得搞擾我哋，係困擾我哋，賜我哋好多阻攔。我家陣奉耶穌嘅名，叫魔鬼撒旦同埋使者喺我哋中間冇地位，個個精精神神，聽得明白嘅道理，個個感恩讚美，奉救主耶穌得勝嘅名。阿門。今日我所講嘅就係你嘅程序表裏寫住嘅經文，就係、神有神嘅時間，係咩？聖經裏面講得好清楚啦。剛才咧，我哋主席讀啦，喺第8頁，凡事有定期，天下萬物都有定時。你哋有冇去過遊學啊？家裏都遊學啦，係咪啊？冇啊！去過英國翻嚟咧，你坐飛機落飛機咧，英國幫你相差成10個鐘頭喎。依家我哋就11點鐘啦，日晚黑差唔多傍晚啦。美國咧又幫我哋時間有時差嘅，係咪啊？所以咧我哋去遊放咧，你喺呢邊嘅生活翻到嚟，你要習慣喎，因為大家嘅時間唔同。我食飯佢就瞓覺，佢起身我就瞓覺，有時差，地與地之間有時差。咁點樣啊？我哋唔能夠話我係香港，我梗係坐飛機去美國，去到美國
我話睇香港嘅時間應該係瞓覺，我瞓覺，唔使日頭喎，係咪啊？你要生活咧，你就改變自己時間喎，好快就要適應你嘅時間表。今日我哋人有人嘅時間表，好正常啊！上帝做我哋，譬如我哋一日Rose one day how many hours? 24 hours。我哋朝早咧，我哋就要禮拜。平時咧，我哋忙好多嘢，禮拜一定要休息喎。感謝耶穌。今日我哋出席嘅人數多過耶穌門徒喎。耶穌門徒都係12個啫喎。我哋超過咗喎。同時耶穌門徒冇個似得你咁大年紀嘅喎，係咪啊？最大年紀幾多？89係咪啊？88。上帝好錫我哋啊，要感恩啊，唔係必然啊。上帝俾你咁嘅長壽，又有渴慕神嘅話語嘅心，係上帝一早掟咗啦。係詩篇139篇，我冇寫喺呢度。話你係冇福嘅時候，上帝揀選家你。揀選我，揀選我哋每個出嚟，係咪？上帝揀選你啦，揀選我哋班啲長者，係最近1年就有返教會，係咪？演唱，以前咧你就可能去其他地方演唱都係好，但係唔及喺神嘅殿裏面唱粵曲啦，更加成日俾你。所以我哋禮拜一定要盡量返教，因為呢個係神所定。6日要工作呢個時間表，第7日咩啊？要休息。年輕人更加要注意喎，係咪啊？我曾經做過公務員要輪班，輪班有時輪到禮拜返工喎。你知道我點樣啊？我多謝神。我幫我啲同事話：禮拜咧我就想幫你換班，你就幫我返禮拜，我就放假。你琴晚返禮拜6夜咧，我就幫你返夜，你咧就幫我返禮拜，我就係咁樣喎。咁我返咗夜，我哋政府好好㗎，唔係自己家陣啲10個12個鐘頭，我哋8個鐘嘅啫嘛。7至7，夜晚返7。朝早7點鐘放工啦，我放工之後我就瞓咗2個鐘，咁我哋教會都係一般都係11點鐘崇拜，咁我就瞓一陣咪崇拜咯，崇拜瞓喺屋企唔夠瞓，最瞓瞓咯。所以我31年嘅公務員生涯，我有差唔多7年係要輪班嘅，但係7年之中，我一個禮拜6。我媽媽就好緊張，仔啊，你唔夠瞓喎。我話唔緊要，我嘅時間上帝知道。當我做上帝喜歡嘅事，上帝一定保守。贊唔贊成？係啊，做家佬85歲，上帝好祝福我。我更加話俾大家聽，我上個啱過咗禮拜2。晏晝開咗刀，半身麻醉。禮拜3晚黑就出院啦。禮拜4一早7點鐘早禱會，我分享信息啦。今日我又分享信息啦。上帝嘅恩，上帝有上帝嘅時間，我唔知道。有時咧，上帝話，我成日都話。我彭祖明85歲係原裝㗎，未開過刀㗎。今次開咗小手術，小腸氣。太太話好小事啫，我話我都唔想，我唔係好嚴重。話麻醉到我驚喎，但係我成日祈禱。半年前知道我就祈禱，我神啊，你安排啦。如果你要我去做，
我就祝福你醫生，祝福你護士。你唔好要我嘅手術係加倍我負擔，係應該欣賞神嘅作為。所以神叫到85歲就有個小手術。我最怕咩咧？家庭，我怕麻醉。個麻醉咧，醫生講啲嘢咧，人係最壞都講埋啊嘛。我喺你背脊喺度咧，脊椎度一支針，嗰支針咧好幼細，打啲麻醉落去。咁你最緊要你開完刀之後，你話俾我聽你腳喐唔得，即係意思係有時喐唔到，因為人年紀大啊嘛，有好多意外嘅喎。咁你知唔知我都有意外啊？講埋都唔緊要啦，我冇信心啊！開完刀，禮拜二開完刀之後，3點鐘離開手術室，一直到晚黑8點鐘，4、5、6、7、8 5個鐘頭，先可以長者要小便㗎嘛，但係個肚脹住，小便唔出，我擘期望住啊，佢個小便啦，脹住好辛苦啊！但係又用咗好多方法，左騎右騎，我話神啊，我咩都騎埋啦，主啊，我係屬於你嘅，你俾我小便咧，以前好正常，因為今日咧明知係急，就小便唔到，哇，好辛苦，好辛苦，脹住個肚，我話俾啲護士聽，話我肚脹住小便唔到，都唔係咁順啊！好，我幫你攞個微波嘅，即係小嘅微波吸塵器，探下呢個肚，探下呢個膀胱，到底呢個膀胱係裝滿咗尿還是係你感覺到係好急，幫我測一測，測完之後話係啊，都差唔多爆棚㗎啦，好啦，咁我就幫你插條喉啦，幫你通咗啦，我插喉更加驚咯，都未試過插喉喎，係咪啊？咁啊，對方放尿喎，驚我驚，冇辦法啦，我點祈禱，神都唔驚祈禱，咁點辦啫？我有時有少少埋怨喎，嗱，頂住我家講片嘢咧好重要，我經歷，冇辦法啦，插喉，冇麻醉喎，插喉，哇，好痛啊！感恩喎，點解咧？我10年嚟啊，呢晚瞓覺從來冇一覺係子降嘅，10年嚟啊，多數都要起身，要小便2次。但係插咗喉咧，你唔使起身啊嘛，你起身好麻煩，你起唔到身，係咪啊？自動啊流入去乜尿袋度，我大安自瞓覺，一啲都唔擔心。我事後就知道，哇！上帝啊，你嘅安排你嘅時間係超過我所想可求。感謝你，因為開咗刀之後，最緊要晚黑去瞓得着啊嘛，安安靜靜啊嘛。我起身幾次安尿，又痛又喐又痛，咁好麻煩嘛。原來屙唔到尿係有神嘅美意，叫我晚上開刀之後瞓得好甜，10年嚟都未試過啦。哈利路亞係咪啊？神嘅時間係超過我哋所想所求啊！聖經話第2節，傳道書3章1節至11節，生有時我哋明白啦，死有時，咁大家都好擔心，哎呀，有病痛咧，我哋希望哎呀快啲走啦。年紀大啲親人或者咧俾我哋走先，啲配偶俾我哋走先，我哋又好擔心。哎呀，我哋都唔想一個孤孤單單。弟兄姊妹，你信咗耶穌有咩好處啊？耶穌係咩啊？係全能嘅神啊，創天造地嘅主，係咪啊？佢創造你，創造世界，我哋喺其中，上帝俾我哋享受嘅喎，明白嗎？
所以你可以放鬆喎。所以第一件事係咩啊？你一定要認識上帝，你要接受耶穌做你嘅救主，佢要安排你一切。無論你家陣環境係點樣，唔緊要，困難又好，唔開心又好，但係知道人生有咩啊？中國人話先甜後苦啊，先苦後甜啊。個個都唔及啲喎，先苦咯，咩緊要啫？苦聖經話係叫我哋學功課，學神要我哋學功課，接受佢，敬畏。所以後生仔，你家陣有啲困難，你唔好埋怨，多謝耶穌，因為你喺困難當中，你知道你自己好似咁樣樣都掂，但係你靠你自己唔得，神有神嘅時間。神安排你幾時讀書，幾時做事，幾時婚姻，幾時生仔，上帝有安排，唔好照人自己嘅方法。我中意咁做咁做，當玩。每個人上帝都有自己安排。聖經話咩啊？第三，殺戮有時，醫治有時，拆毀有時，建造有時。你話神嘅聖經幾奇妙啊！3000年、4000年嘅事，講到今時今日，今日有戰爭啦，所有嘢都毀壞啦。今日有地震啦，緬甸所有嘢都毀壞。毀壞咗之後，我哋話會見翻嘅，喺地上可以見翻。呢個係我哋地上嘅時間，但係我哋唔好忽略咗神嘅時間係咩啊？神嘅時間叫我哋盡快認識呢位主，認識呢位主，我哋可以唔需要為幾時有病我哋就擔心，幾時有災禍我哋就恐慌，唔需要。上帝最了解、最明白、最知道你嘅處境，係咪？使得我好想安聯，係咪啊？快啲！上帝話我唔聽你意見喎，所以我安聯好簡單啫，都得㗎。而家就好順暢咯，但係呢晚就奇蹟土都唔得，一定要插。原來我發覺上帝你嘅旨意。你嘅計劃係高嘅，我即係進入咗70年之後，我唔能夠一覺到呢個係醫院最困難，可以一覺到呢個係神安排，所以我都學緊嘢，所以你要唔要學嘢啊？梗要學嘢啦，神嘅時間係好嘅，好。第4，我哋請 Fanny 幫我讀好嘛？第4節大聲讀，哭有時，笑有時，哀慟有時，跳舞有時。係啊，上帝有好多奇妙嘅計劃，你唔好咧覺得是得笑，唔係啊！上帝要我哋有困難，當我哋有病嘅時候，我哋想起咩啊？想起世界有好多，我每次食飯，我同太太我太太，我哋有好感恩啊，樣樣都有啊！好多人喺緬甸地震之後，水都冇乾淨；喺烏克蘭戰爭，好多細路仔好凄涼。你有冇諗過哀悼想起人哋為呢件事啊？西人就唔會啦，唔關我事，事不關己，己不勞心。上帝要我哋做一個神嘅兒女，隨時隨地要賜福我哋周圍嘅人。你話點賜福啊？我冇又唔行得，我又唔係似你咁後生，唔係。你嘅祈禱係好重要。今日我哋坐喺度係好多人為你祈禱，所以今日你能夠信。我禮拜2聽嘉利傳道分享屋企嘅事，係啦，
阿媽阿嫲都好虔誠嘅基督徒嚟嘅，時時威嚟見佢。再加你咧，可以咧學藝術，又可以咧侍奉神。其實我哋做長者啊，好重要啊，為下一代祈禱啊，為個孫祈禱。所以咧，我哋有哀悼，我哋想起別人嘅需要。最緊要，如果我哋冇上帝，你嘅時間就混亂啦。一有咩風吹草動，你驚惶失措。今日傳道書話，上帝有時間，你唔使擔心。甚至今日喺香港經過疫症、經濟困難，甚至政治比以前更加係有啲壓力。但係我哋知道我哋神咩啊？係冇黑眼瞓嘅，明白嗎？我哋神係愛護佢嘅兒女嘅，感謝主。聖經話我哋最時常地係仰望倚靠神。喺啟示錄咧有講到，原來我哋嘅神咧係咩啊？係阿拉法，係我們家啟示錄第一章講得好清楚，第9節，主神說：我是阿拉法，我是我們家，是昔在、今在、以後永在的全能者。啟示錄1章8節講得好清楚。哇！我哋神係咁好貴嘅喎，上帝喺宇宙未有嘅時候已經有啦。今日你認識上帝，我想重複，你要記得阿嘉玲，上帝喺你嘅心裏面，耶穌喺你嘅心裏面，無論你幾年長或者孤單，上帝耶穌降生嘅時候個名叫做以馬內利，神與人同在。我知道我哋每一個侍奉神嘅人，唔睇環境啊！我哋人多，我哋好開心；人少都唔緊要，唔係我哋自己諗啊嘛。所以我成日都中意幫阿冚文話，喂，馬太福音18章19、20節，阿冚明記唔記得講出嚟啊？解釋我。凡有兩個人同在一齊祈禱，主就會定立。係啊，我話俾阿冚明聽，我話冚明，我哋計劃教會都細細哋，但係上帝唔係睇人多人少。耶穌喺馬太福音18章19節，在地上有兩個人同心禱告，同心合意，神就必應允。哇！犀利吧？所以我每晚咧，我同我太太8點鐘食完飯之後休息一陣，兩個就一直跪地，我呢個神嘅應許。當我哋祈禱嘅時候，神就必定應允。最緊我哋要同心。咁啊，我家裡我睇到啲新聞，香港最大嘅教會邊間啊？座堂喺九龍城浸信會，唔怕啦，已經上到我都唔怕講。內訌啊，裏邊啲執事弄權啊，你上網睇到啦，我唔怕講。哎呀，我去過九龍城浸信會，點解咧？即係人咯，有罪咯，人唔聽神嘅説話咧，人唔信服神咯。今日教會唔係大細嘅問題，最緊要同心合意，係咪？兩個人同心合意，禱告，唔係我講，係耶穌講。所以我哋上帝嘅時間表幾好啊！就係要我哋學習咩啊？謙卑，冇跟隨世俗。唔係人多有權有勢咁啊成功，人少窮
老就冇用，錯，呢個唔係神嘅時間，唔係神嘅計劃，神嘅時間裏面年長嘅年長嘅時間用，年輕嘅時候最緊要我哋願意親近神。嗰個年輕嘅人咧就唔係咁容易信服嘅，係咪啊？我哋有好多理想，我哋有好多咧即係自己嘅心裏邊想像。我哋好多人未見過，所以以前有一段廣告咧係好唔應該嘅，喺呢個廣告，後尾就俾政府度停咗啦。知唔知啊？想做就去做喎，唔得㗎！我哋人好可怕嘅，想做就去做，呢個人嘅衝動、人嘅肉體係好可怕，所以咁記住，所以我哋嗰段時有咩啊？嗱，第六節，我哋請大家一齊讀：尋找有時，失落有時，保守有時，捨棄有時。我好感謝主，我好開心。嘉莉咧幫我哋兩個拍檔都好好喎。嘉莉幫我整咗張邀請表喎，我派咗信箱，又派咗人，我呢啲嚟唔緊要，又話俾你聽，我哋呢度咧有間教，上帝為你預備地方，所以我就祈禱，我哋盡量做宣傳，盡量去話俾人聽，呢度係有間教，上帝要賜福，所以我哋頂住佢，唔好睇輕主恩堂啊！主恩堂係一個好好嘅地方嚟，係咪啊？好近地鐵，咁咧就有一班關心你嘅傳道牧師。我知道咧，林國恩牧師好似聽聞啊，5月份翻嚟喎，睇佢隻老魚唔知5月喎，睇佢仔咧見影嚟喎，係咪啊？咁耶穌，我時都幫你聯絡嘅，所以有時我哋失落，有時尋找我哋。第7節好緊要，撕裂有時，縫補有時，靜默有時，言語有時。哇！原來上帝喺我哋人生裏邊，你要唔要認識佢問佢啊？喂，上帝咩時候要我安靜？咩時候要我講？耶穌，我自己識得有限，我嘅能力有限，我唔知道明日發生咩事。但係聖經既然傳道書話，一切都係掌管。點解我哋唔問神呢？點解我唔多讀神嘅話語呢？讓神親自幫我哋講説話呢？係咩？好重要啊！原來咧，第10節話，可見神叫世人勞苦，使他們在其中受經驗。因為我哋創世記話，當我哋人離開咗神，得罪神，唔聽神嘅説話，我哋必然喺地上要汗流浹背，才能糊口。所以個個都要做嘢㗎，個個都要工作㗎。但係有上帝咧，你有佢嘅時間表咧，你知道點樣去作息，你點知道咧喺工作嘅時候咧，你仍然存咗個喜樂心，可以咧好好啲享受你嘅工作。如果你唔知道呢個係上帝喺你嘅人生裏邊，或者喺28歲至到
50歲呢段時間，叫你喺社會裏邊要學習經驗，喺社會裏邊學習人際關係呢種困難，喺呢啲工作裏面點樣依靠，呢啲所有一切都係神嘅安排。我感謝神，神俾我喺政府公務員31年，因為我想住，我就唔會咁自私啦。我第得諗人蝕底嘅嘢我去做，因為我基督徒啊。你中唔中意個人幫你做嘢斤斤計較，還是係願意幫助人？我哋個都希望彼此幫助，但係我哋仲希望人哋幫助我多啲，我哋唔想幫人。嗱，如果你認識耶穌咧，上帝喺我哋人生裏邊咧有一段時間，我哋學好多嘢，就係好好地與人相處。點樣能夠與人相處咧？就係先有聖經嘅真理。耶穌話：施比受更為有福，喺《使徒行傳》20章35節。你聽住耶穌嘅説話，似乎師弟。耶穌話：你叫你行1里路，唔緊要，行多1里啦。對方中唔中意啊？梗中意啦，或者又覺得你傻傻地啦。但無論點都好，都中意你啊嘛，幫你做朋友啊嘛，因為幫你做朋友唔有着數啊嘛。你似乎蝕底，但係神嘅面前，神覺得你係神嘅兒女，你有榮耀嚟喎。所以歌羅西書3章17節，無論作什麼或説話或行事，都要奉主耶穌的名，藉著他感謝父神。無論作什麼或説話或行事，都要奉主耶穌的名，藉著他感謝父神。我哋有神嘅時間表，讀書嘅時候讀書，做事嘅時候學習人生嘅，相處到晚年嘅時候，你就積聚啲經驗喺職場、退休喺教會，你就可以侍奉神。我即係咩啊？係讓人哋翻嚟教會啊，真係好啊！因為有家人傳到喺度，因為有華姐喺度照顧，華姐係咩啊？係啊，你有份，華姐有份，肯定你有份。好啦，我今日睇首詩歌咧，就係、剛才咧，我驚太長氣啦，我講唔起長氣，因為好似好多嘢講唔晒咁。啊，我呢首詩歌咧就係、剛唱啊，在世間始與終有定時，安嘉莉彈嘅。我想講俾大家聽，呢首詩歌咧原本係邊個啊？係台灣有個好出名嘅寇世遠啊！啊，阿林教授有冇聽過寇世遠啊？啊，佢大學教授嚟㗎，佢信咗耶穌啊，所以作詩歌啊，話在世間始終學會等，唔容易啊！嘉莉要等喎，學會等幾耐啊？真係唔知幾時。但係你知道神有時間就唔會驚啦，啊！我哋冇強出頭，到每一天向主恩有大志。第二節話時未到，請稍安，唔好急躁啊！你急躁冇用啊，係咪啊？你問神啊嘛。知道我急躁，哎呀，我要屙尿啊！哎呀，5個鐘頭都屙唔到尿啊！急有時咁咪正常啊！啊，原來佢就話：我唔到對面好，今晚你瞓覺之前，你從來未濕，你都未試過一覺到天光啊！所以有啲人係真唔知道，你點能夠忍受啊？認識呢位全能創造嘅主啦，唔知道就祈禱咯，咁咪話俾你聽咯。我哋有個依靠，有個幫助，佢全能嘅神，
約阿拉法係我們家有始有終，上帝做到天地成超過幾千年㗎啦。我哋最長嘅至多摩西咪最多120歲，已經歷有幾多？但係你嘅經歷，你佢留低俾後代，你冇反思，90幾歲走咗啦，留低好多人都好想念佢喎。你冇辦有句説話好出名喎，生老病死我一手包，幫你撞埋添，係嘛？真係好難得，所以咁記住啊！所以弟兄姊妹，我哋人生裏邊，我哋可以為神做嘅，你就按照你嘅時間，可能卡到咗你80歲，上帝大細路都得啦，係咪啊？唔知喎，我唔知喎。係咪？我哋唔好忙喎。呢度詩歌第62啊，唔好灰心，又唔好太早，點樣都好，加油！我哋唱多一次好嘛？打開你嘅詩歌第62啊，俾我背詩歌嚟。好，俾啊！文生今次嚟上個鐘頭。第62，好嘅。大家好啲唱喎。成個時間真係到呢度啦，細要聽咩啊？聽神嘅説話，主意思，聽住嘅説話，主嘅旨意。咁嘅年青人，你嘅志向咧就上帝接納，有大志。時間啊，唔許我哋請嘉麗為我結束去講道。主你有你自己嘅時間，在你嘅面前，讓我哋都能夠謙卑，等候。我哋唔好急躁，因為主你嘅心意係如何，我哋不能測透。
嘅智慧、你嘅榮耀、你嘅光榮都係滿呢個世界。求天父你使用我哋每一個喺你面前謙卑順服嘅兒女，使用我哋成為你合用嘅器皿，讓我哋能夠榮神益人，做一個好嘅基督徒，將呢個嘅福音去傳開。特別喺呢個世代，有好多人唔平安，有人需要個教會，但係冇教會，需要一個地方讓佢有得安息，能夠安全嘅，能夠見到上帝嘅，見到耶穌嘅。求天父使用香港主人堂成為呢個嘅燈台，能夠照亮呢一個社區，令到福音嘅真光能夠普照呢個世界。我哋求主你使用我哋每一位喺你面前都係你嘅傳道人，都係一個宣教士，每一個人都係將呢個福音傳開。我哋交託禱告，奉主耶穌名。